Hello 啊，姐姐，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Endang Sriani，好好。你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啊？我喺香港差唔多18年。哇，18年。係啊。咁你照顧咩人啊？而家呢個工？我而家照顧小姐啊，小姐以前有病啊，而家好返咗。佢係咩病啊？佢有 cancer 㗎。好啊。咁你每日做啲乜嘢啊？我喺山洗面刷牙，幫佢按摩，跟住咧係買餸，係介紹買餸，跟住咧整早餐俾佢食。咁晏晝咧？晏晝有嗰啲有蒸結 OK 咁樣，跟住咧第二小姐係公園做下運動咁樣，跟住咧翻屋企，下晝咧蒸佢食鹹茶嗰啲，跟住咧鹹茶係啊，跟住咧再同佢嗰啲傾下偈嗰啲。好。跟住咧夜晚咧差唔多7點半嗰啲煮餸俾佢食咁樣。咁你香港咁耐啦，做咗你咪可以自己買咩都得㗎啦。街市你好熟㗎啦。熟啊。你知咩係油麥菜啊？知道。西蘭花嗰啲一定識啦。識。苦瓜識唔識啊？識。仲有啲咩瓜你話俾我聽？枝瓜啦、紅蘿蔔啦、白蘿蔔啦、生菜啦，好多都知㗎啦。好多都知㗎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識蒸魚啊嗰啲？我食㗎，蒸魚、蒸雞、煲湯、炒菜嗰啲食。咁其實小姐嗰陣病咧，佢行唔行路㗎？佢以前行唔到啊，乜都幫佢啊，餵片啊，幫佢沖涼啊咁樣。而家好翻啊？而家好翻㗎啦，差唔多6個月好翻㗎啦。即係自己可以行路同埋自己沖涼。係啊，而家可以㗎，差唔多6個月先至可以㗎。好啊。咁你驚唔驚貓狗啊？我唔驚貓，唔驚狗㗎。好啊，唔該你啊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